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就今晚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其實唔應該係呢個時候食嘅菜式，不過呢，我突然間好想食啊！咁啊，徵詢咗個仔嘅意見之後，好，今晚就整個呢個餸啦。咁啊，整咩呢？胡椒豬肚就炆雞嗱，胡椒豬肚雞呢，大家成日聽得多啦。咁啊，冬天嘅寶物啊！咁啊，佢係用呢個即係當歸啊、紅棗啊、胡椒啊、諸如此類咁啊，整個即係湯出嚟啦咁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胡椒豬肚雞咧就唔一定要整湯嘅嚇。咁啊，其實可以攞嚟炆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下，跟住落嚟睇下我點樣做咯喎。咁我而家先介紹材料先。嗱，咁咧材料咧就一嚿薑啦，啊，3粒嘅紅葱頭啦，3個嘅蒜包啦。嗱，呢個胡椒豬肚雞咧，蒜係靈魂之一啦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係大概呢個係20克到嘅白胡椒啦嚇。咁啊，大家睇到，咦？喂，唔使湯袋咩？你用胡椒雞唔使啦，因為我全部塞晒落個豬肚嗰度嘅。OK， 好嗱，咁我介紹完呢個佐料之後咧，咁我介紹今日個主角啦。嗱，咁咧呢個胡椒豬肚炆雞咧就非常之便宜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有2隻急凍雞髀啦。咁我已經自然解凍咧，擺咗幾個鐘頭噶啦，3個鐘頭到啦。咁我而家攞去洗下，跟住2隻雞髀啦，1隻豬肚啦。咁啊，好簡單嘅嚇。咁啊嗱，而家咧我呢一 shot 咧，我就會係同大家分享埋咧，就係點樣去呢個係即係醃啲雞髀啊嚇。咁咧其實咧呢個餸咧就好便宜嘅啫，我加埋佢咧就全部2隻雞髀就19蚊啊，1隻豬肚咧就係29蚊，即係48蚊。咁咧呢一個胡椒係最貴噶啦，佐料嚟講2包20蚊嚇。咁啊全部加埋晒80蚊都唔使，但係屋企人咧，一家人咧可以我一家3口啊，3個人食啦。暫時我老婆唔知食唔食啊，咁我又想俾佢食嘅，睇下佢食唔食啦。咁就一屋4口咧，4口人咧夠一餐食噶啦。咁我突然間整個油菜，咁啊2個餸就食，今晚就開得飯啦。點解我做嘢做咁慢呢？唔係拖時間啊，係因為我要戴手套，因為我要切雞啦。咁啊嗱，砧板呢啲基本嘅功夫要佔住個星盤，唔好跣，呢啲唔使介紹啦嚇。好嗱，咁咧首先咧我哋就即係嗱呢度咧，因為冇辦法單人操機啊，我喐唔到嗰個即係部機啊，我費事整污糟部機。咁咧就係大家見到嘅，我一直開住水沖佢。咁係啊，呢個咧即係清洗肉類咧，其實沖水咧係比大家咧即係見到佢洗完污糟咧，再換一盆新水咧，其實係更加慳水嘅。咁但係咧，好多人咧就認為我咧就好浪費水啊。咁我想問大家啦，政府嘅宣傳片裏邊咧，通常都係叫大家係沖咩啊？沖花灑肉係最慳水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點解我開住細水去沖佢，就變成係唔環保呢？我又唔係好明喎，當中有啲咩關係呢？咁但係我自己咧都測試過，嗱，咁我抹翻乾佢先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測試過嘅。咁其實咧我咁樣去沖水咧，其實係慳過大家咧係換2-3次水嘅。3次水就一定慳過，2次水咧就差唔多即係爭唔係好遠，但係都係用水沖咧係慳水過係你換2盆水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啊抹佢之後，咁啊雞髀好簡單啦，睇下佢先。嗱，呢啲邊嗰啲肥膏就唔要啦。咁啊檢查下先。嗱，呢個都好瘦啊。嗱，咁啊點解我會用雞髀咧？其實我考慮過用呢個係雞嘅原隻雞嘅，
但係咧諗下諗下唔係喎，我老婆要食喎，咁咧就即係雞髀啊啖啖肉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啊大家記住啊，剁嘢咧，如果有骨嘅話咧，就用後邊嗰部分 ，OK？ 咁咧就保證安全，又慳力。咁咧好多人咧嗱，其實咧我哋一般咧所謂嘅骨刀咧，多數參考個原型咧就係一種中國嘅餐刀、廚刀，叫做九江刀啊。九江刀如果你成日咧，即係你用前面去斬咧，就有機會乜嘢咧？有機會係彈刀嘅。嗱，咁啊呢個少少嘅入廚知識啦。咁點解一定要用後邊嗰部分咧？佢咧就第一個力舉嘅問題啦。第二咧就係佢冇咁容易彈刀嘅，咁變咗咧就會係好乾淨嘅，唔係好乾淨 ，sorry 啊，就會係好實嘅，你剁落去。但係如果你係用前面嘅話咧，就有機會彈刀。咁點解我咁強調彈刀呢樣嘢咧？因為咧我以前咧即係年輕嘅時候啦，咁啊做過餐廳經理，哇！我睇住個燒臘師傅。即係佢成日都好中意用九江刀嘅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燒臘咧其實有把專用嘅好重身、好大把嘅呢個所謂嘅燒臘刀嘅。咁但係咧佢又唔中意用，因為佢細粒，咁佢用九江刀。結果佢成日咧為咗貪快咧，就用前面嗰部分去剁斬啊，唔係剁啊，係斬啊。結果咧佢有一次斬燒肉嘅時候彈刀咧，撲街啦嗰次，我足足陪咗佢半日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斬親手指。去急症室，大家要記住啊！即係有陣時候，好多嘅即係用刀嗰個方便啊，同埋咧安全之間，大家要去即係衡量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刮薑啦，咁啊，我盡量咧就講快啲啦就唔好阻大家時間啦咁啊做快啲啦。咁啊有啲人就話我係抌時間，其實就唔係嘅，講真。只不過我中意咧就做得優之又之一啲，同埋咧就慢慢做咧就俾大家去即係睇清楚呢個步驟。咁當然實際，如果我唔喺鏡頭面前咧，我就會做快啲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絕對唔係因為我做得慢，唔係因為我想抌時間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啊都係嗰句啦，一個稱職嘅廚師咧。係要用乜嘢咧？刀都要用得到嘅。大家見唔見到我用把骨刀嚟切咩？切薑絲咯，一樣啊，都係一樣咁樣切法嘅啫。OK。咁前半部分咧，佢話會有啲即係砧板屎喺度嘅，咁大家要刮，即係用嗰陣時攞薑嗰陣時小心啲，唔好攞咗佢，攞埋佢。如果唔係，大家咧即係就會食埋啲砧板屎噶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砧板屎咧就唔會影響你食嘢嘅衛生嘅，不過咧觀感就非常之唔好啦。OK。嗱，大家見到好習慣啊！抹刀刮砧板，好啦，今日咧呢個雞髀咧，我就中式嘅醃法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我呢個係咪就咁俾啲薑絲啦？咁兩隻雞髀咧，其實咧嗰度18蚊咧，足足有1磅半噶啦，都唔止啊！佢12蚊1磅，19蚊，係咯，磅半啦，當佢即係差唔多1斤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落醃料嘅時候咧，就1茶匙鹽啦，跟住一模一樣啦，落2羹糖啦，呢個我哋可以落1羹嘅，可以減少嘅，不過咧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呢個係香港人嘅口味 ，OK， 偏甜，帶少少甜，好，跟然之後約略嘅雞粉啦，跟住然之後胡椒啦。跟住然之後麻油啦，跟住然之後酒啦，
酒1茶匙得㗎啦。嗱，大家見到我落多過1茶匙嘅，但係酒咧可以落1茶匙就夠㗎啦。OK， 跟住然之後生抽咯，1茶匙多啲啦，或者1茶匙啦，跟住蠔油又係1茶匙啦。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生粉啦，生粉1茶匙多啲啦。咁其實咧嗱，而家我呢個咁嘅醃法基本上就係一個標準嘅一個醃肉嘅 formula 啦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嗱，新嚟嘅朋友仔咧睇到咧就唔知嘅，舊嚟嘅朋友仔我而家問下你，標準嘅醃肉 formula 係乜嘢啊？就係鹽糖味生粉全部都係乜嘢啊？全部都係1比160分1。OK， 1比160啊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1000克，每1000克咧就放6克到嘅調味料。OK， 每樣鹽糖味都係一樣嘅。OK， 得唔得？跟住然之後咧就放生抽啊、蠔油啊嗰啲1茶匙。OK， 全部都係咁嘅標準嘅 formula。1比160。嗱，咁好啦，咁而家咧我落完咯喎，咁落完之後咧我落少少水，因為雞肉咧比較厚肉嘅，落少少大概20毫升到啦。OK， 咁嗱先頭我講即係1比160分之1，咁可能大家會問，咁呢度你都冇磅重，你點知啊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經驗嘅問題。當大家啱啱開始做嘅時候咧，我係需要用電子磅去磅重嘅。但係當大家習慣咗之後，拎上手咧，大概會知道係幾多噶啦。跟住自己再心算一下，七除八拆。所以大家永遠見到我煮餸咧係唔會試味嘅，唔係因為我要拍片而去顯擺即係演嘢，而係事實上呢啲都係我嘅習慣。一如咧，我擺把刀俾人鬧我都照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有我自己嘅原因、自己嘅習慣啊嘛。OK， 咁如果你覺得唔危險嘅，咪唔好跟住我一齊做咯。呢啲係習慣幾十年冇得改嘅。OK， 咁但係都係嗰句啦。多謝大家關心啦，我把刀好安全嘅。好嗱，咁而家咧我就醃啦。大家記唔記得？嗱，又係問舊嘅朋友仔啦，新嘅朋友仔就睇住個畫面嘅變化。我好中意係咁樣嘅，我唔係抌時間，而係我希望成個過程俾大家睇。咁如果大家嫌我長氣，嫌我講嘢多，咁咪瞄咗佢咯。大家話係咪？嗱，咁咧醃嘢咧就係先頭我落咗水啦，咁酒又係水啦，生抽又係水啦，咁樣咁變咗咧，大家要記住咧，就係我哋一定要撈到點啊？撈到啲肉咧而家我俾大家睇下有水㗎係咪？其實我落嘅水咧多過而家嘅，咁但係咧我稍為咧醃一醃佢，因為佢有肉咧，即係多咧，咁變咗咧佢已經係好快吸咗啲水。記住啊，撈嘢撈得好唔好咧？即係或者係你嗰樣餸你想好唔好食咧？嗰啲肉類咧會唔會爽滑咧？一定要俾佢吸晒水。OK。咁大家見到嘅先同我落嗰啲即係醃料咧，係咪標準嘅中式家廚醃雞嘅？係啊。嗱，其實呢個咁嘅配方咧，醃雞又得醃牛肉都得，咁醃黃鱔又得，醃白鱔都得，醃田雞就更加唔使講啦醃豬潤啊，醃呢個豬腰啊，其實都係咁樣。嗱，我再俾大家睇下，冇晒水啦而家，但係而家冇晒水，我哋都要繼續撈。舊嘅朋友仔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而家咧撈到佢咧就好似冇晒水啊，但係咧等陣間我一靜止咧，佢就會射翻出嚟嘅。我為免發生呢個咁嘅狀況咧，所以咧就算佢撈到冇水，我都撈多一陣先，跟住然之後先封油，咁就可以確保咧呢個雞件咧係處於一個最佳嘅醃製嘅狀態。等陣間攞嚟煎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出水。只要一煎嘅時候唔出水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嗰樣餸想難食都好難啊。OK， 咁所以點解我咁着重俾晒成個過程俾大家睇，就係咁解啦。就算 even 我唔出聲嘅即係大家睇住個畫面嘅變化，其實心裏有數嘅。除非你真係唔想學嘢嘅啫，純粹係娛樂，咁我冇計啦，係咪？
好嗱，而家呢個時候，大家睇下嚇，冇晒水嘅係咪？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封油咯噃。封油咧，除非有特別意義，如果唔係咧，求其賴少少油落去得㗎啦，一茶匙到嘅啫，即係咁成斤幾都係一茶匙到嘅油 ，OK， 咁就封一封油啦，咁啊撈一撈佢啦，撈勻佢啦，嗱咁就完畢啦，好冇？等陣間咧，我處理個豬肚嘅時候，我再開機嚇，咁我而家就唔阻大家時間啦，我整嗰啲佐料啊，洗嗰啲佐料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嗰啲大家應該識啦啩 ，OK， 好冇？等陣間見嚇。好啦，大家咁咧，而家我煲滾咗嘢一鑊水啦，咁我哋做咩咧？梗係要同個豬肚咧飛水同埋除雪器啊！咁咧呢個係同呢個豬肚係除雪器咧，咁我哋首先咧就掟2塊薑片落去，2-3塊啦 ，OK， 跟住然之後，梗係要出動到我嘅寶貝係乜嘢啊？再講一次。青花椒，記住啊！我好中意用青花椒除雪器嘅，因為佢嗰個氣味咧，比普通嘅花椒咧係更加霸道，咁當然更加貴啦。嗱，我呢度咧我就呢個青花椒咧就第2包嚟㗎啦。咁我之前嗰包咧500克咧就60蚊人仔咧，喺淘寶訂嘅，咁就用咗1年，而家就差唔多用晒啦。咁所以呢一樽係新嘅，所以咧大家睇到咧嗰啲顏色係靚啲嘅，青啲嘅。好嗱，咁啊放少少落去啦，2-3克咁啊夠噶啦 ，OK， 唔使放多啊！如果你放太多咧，就變咗係麻辣味噶啦 ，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將嗰個解咗凍清洗乾淨，哎呀 ，sorry 啊，呢啲咁嘅夾係咁上下噶啦，咁咧就將清洗乾淨下佢解咗凍嘅急凍豬肚就掟落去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計佢幾多分鐘咧，就計佢咧就15分鐘。係啊 ，sorry 啊，今晚做乜鬼啊？嗱 ，OK， 嗱咁啊15分鐘，咁啊而家開始計時。咁咧其實除雪器就好簡單嘅嗱。咁我呢一個胡椒豬肚燜雞咧，亦都好簡單嘅，唯一要花嘅係時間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啲豬肚咧，你要燜到佢又爽又腍咧，需要時間嘅。咁呢個餸咧，我亦都講埋咧，就係總共用時咧就60分鐘內，就剛剛好咧，就係乜嘢啊？剛剛好咧，就係你煮好煲飯1個鐘頭有飯食嚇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陣間我飛完水啦，再處理個豬肚嘅時候咧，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嗱，大家見到咧呢隻豬肚咧，我就已經飛咗水洗乾淨㗎啦，亦都降咗溫啦。咁而家點解我要開機咧，同大家分享咧？係因為咧我要塞啲材料落個豬肚嗰度 ，OK？ 嗱咁啊薑片啦嚇，咁啊薑片啦，呢個係胡椒啦，啲胡椒咧我就已經沖洗過㗎啦。咁啲胡椒咧嗱其實最好咧就沖一沖佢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好多時候咧有啲擺耐咗咧，有啲噏噏地嘅，咁啊沖一沖佢穩陣啲啦。OK， 好嗱，咁你呢個時候咧，我戴隻手套先嚇。哎呀，咁啊呢個過程咧，其實戴唔戴手套就冇乜所謂嚇。不過咧，我就費事俾啲口痕友去 challenge 我咧，咁我就戴手套啦。OK， 咁跟住嗱呢個咧，嗱呢啲豬肚咧就係急凍豬肚嚟嘅。咁通常咧嗰啲急凍豬肚其實佢已經開好咗㗎啦，所以咧大家唔需要緊張嘅。咁咧你就揾佢開咗嗰個窿，嗱大家睇下嗰個窿，跟住然之後塞啲嘢落去啦。咁啊，塞啲薑片落去先啦。咁個窿咧就最好咧就大家咧就唔好去開大佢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開大咗嘅話，可能咧煲下嗰啲豬肚咧嗰啲料就會走翻晒出嚟嘅。咁除非你就學阿媽以前嗰個做法啦，即係你俾完嘢落去之後咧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即係縫翻佢啦，攞線嚇咁啊，跟住要咩嘅時候咧，要用嘅時候咧，食嘅時候就拆翻開佢啦。咁嗱，咁啊呢個咧過程咧都幾麻煩下嘅。
咁啊，但係我都想俾大家睇下咯。OK， 我未必係做得好好，因為我唔係成日做豬肚呢個菜式啊，即係尤其是係塞嘢落去嗰個動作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唔好介意我做得比較拙劣，但係我都想俾大家睇下，就係等呢大家有個概念，哦，原來係咁樣嘅嗱。咁樣去塞啲胡椒啊，呢啲材料落去個豬肚入邊呢，就有個好處嘅，就係呢，即係嗰啲湯水呢，就唔會係太過重嘅胡椒味，但係呢，嗰個豬肚呢，嗰啲胡椒味呢就好勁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因為咧，成個過程啦，都比較重要啦，所以咧，我就雖然咧，可能呢個過程因為我做個動作比較拙劣啦，所以就比較長少少時間嘅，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如果大家覺得睇兩眼就已經識咗啦，咁樣就得啦。我都識做啦，咁啊 skip 咗呢個部分啊嚇。咁如果唔係嘅咧，大家可以睇下點樣即係塞嗰啲材料落個豬肚嗰度。嗱，咁我用隻羹咧，咁啊間唔中咧，我就攞懟下佢啦。咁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材料咧就即係從到入去佢更加深入嘅地方。OK。嗱，咁啊未完㗎，因為唔係淨係薑同胡椒㗎。其實咧，我先頭我初步都講啦，其實胡椒豬肚之所以好食咧，除咗胡椒之外咧，其實蒜啊都係一個靈魂嚟嘅。嗱，咁本身咧即係豬肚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點解會有呢個菜出嚟咧？即係豬肚湯又好，炆豬肚都好。OK， 咁主要就係好多即係站喺中醫嚇或者中國人嘅角度咧，就呢個叫以形補形。咁咧就可以係其實豬肚係咩嚟嘅？其實就係膀胱啊嚇。咁所以咧就以形補形嘅意思咧，就係可以係咩咧？叫做係止夜料啊！即係以形補形啊！即係對於我哋人嘅膀胱咧，就比較有呢個藥用嘅療效嘅。咁所以點解咧？我哋中式菜咧有咁多嘅豬肚嘅菜式出嚟就係咁解啦。尤其是係豬肚湯。咁啊，豬肚湯咧其實都有好多種嘅。嗱，簡單啲嘅就好似我而家咁啦，單純嘅胡椒豬肚湯啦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咧仲有另外咧就用銀鏈啦煲嘅豬肚湯啦，有用呢個係呢個係薏米啊蓮子咁去煲啦嚇，北芪啊呢個啊冇北芪講錯啊，即係黨參啊呢個係淮山啊咁樣去煲嘅湯，咁啊幾個嘅。咁而家咧其實我就做一個係另外一種做法啦。咁啊胡椒豬肚炆雞啊。咁嗱，點解我而家要咁樣做咧？個原因咧就等陣間咧，我整完之後呢啲全部啊胡椒啊乜嘢都唔要噶啦。咁我等陣間咧先係炆咗呢個係豬肚先啦。OK， 當個湯咁煮啊。嗱好啦，咁我而家咧我就逐粒蒜頭塞落去啦。嗱，大家唔好介意，我盡量做快啲啊嚇。咁啊，先頭嗰啲胡椒快唔到嘅，咁而家咧我就塞嗰啲蒜頭落去啦。咁因為點解我先頭我話叫大家唔好開咁大個窿咧？因為嗰啲豬肚咧，佢本身咧你越煮佢就會越縮嘅嚇，因為佢本身都係肌肉嘅組織嚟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咁嘅窿仔咧，雖然嗱而家咧我就做得好拙劣啦嚇。OK， 嗱我俾大家睇下我點塞落去嚇，即係做得好拙劣，但係咧咁樣嘅好處就係等陣間咧，即係炆好咗之後，因為我攞翻嗰啲汁嚟用嘅。嗱，我呢個胡椒豬肚炆雞咧，最主要就係嗰個胡椒豬肚嗰個汁。我等陣間調味好簡單嘅啫，咁我要用翻佢嗰個湯底嚟做呢個係做呢個即係做呢個汁嘅。咁所以咧嚇。我就唔可以令到啲湯咧就太過濁嘅 ，OK？ 咁等陣間咧就好清嘅嗰個湯。咁所以點解我就唔可以係開個窿太大啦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等陣間啲嘢就走翻晒出嚟咧，個湯就會濁噶啦 ，OK？ 就會食到啲我隔渣嗰啲有排隔啊，嚇咁啊又會食到啲胡椒碎啊，又會食到啲未完全溶解嘅蒜頭啊咁樣 ，OK？
咁啊當然係個食味就會打折扣啦。嗱，剛剛好嘅。我而家咧，我用嗰個材料嘅份量咧，就剛剛好係塞到嗰隻豬肚，你睇我越塞就越滿啊，越脹啊 ，OK， 就剛剛好嘅。咁啊，用個蒜頭嗰方面咧，先頭都講咗係3個蒜包，但係其實用唔晒3個蒜包嘅，咁大概用2個半到啦。咁另外嗰半個攞嚟做咩啊？咁就係我攞嚟等間起鑊用啦 ，OK。好嗱，咁啊塞晒啦。咁啊，呢度剩翻呢啲幼嘅會跌出嚟，就攞嚟等間起鑊啦。好嗱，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攞隻手指落去篤一篤佢，等佢咧嗰啲入邊嗰個材料咧咁樣我攞隻手指落去篤啦。咁咧就等佢啲材料咧就更加實淨，即係分佈得更加好啊！就等陣間咧就冇咁容易跌翻出嚟嘅。嗱，成個完咗就係咁脹噶啦 ，OK。好嗱，咁啊整完佢之後咧，你大家等陣啊，我除咗個手套先。嗱，呢個地方淺窄就唯有咁啦。咁咧所以咧，嗱而家我有兜清水啦，咁我而家開火。咁開火咧，我就成隻掟晒佢落去。OK， 成隻掟晒佢落去。咁咧就燜佢。大概幾耐咧？大家等等啊！我抹一抹隻手先。好。咁啊，大概燜佢幾耐咧？30分鐘。嗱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呢30分鐘之內我做乜嘢啊？咁我要食飯噶嘛，我梗係走去煮飯啦、洗菜、洗米啦。咁嗱。就剛剛好噶啦，差唔多一飯熟，跟然之後我炒去燜就好快嘅啫，燜雞10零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咁所以咧呢道菜都唔算係太過複雜，亦都唔算係太過長時間。咁我計晒個總時間咧，全部大概都係1個鐘頭到就有飯開噶啦。OK， 好嗱，等陣間咧我燜好咗嗰個豬肚啦，我開始起鑊炒雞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就先頭已經係處理完畢嗰個即係嗰個豬肚啦。咁咧就我想同大家即係簡單啲再講一講啊。咁嗱，而家咧我個豬肚咧就已經切好咗啦。哇，先頭試咗好爽，等陣間偷食俾大家聽下有幾爽啊！咁我先頭就話啦，喂，要留翻嗰啲豬肚湯嗱。咁而家咧啲豬肚湯咧就留翻，我大概咧就攞咗50ml到，我嚟做咩咧？突然間愛嚟咧就係炒雞嗰陣時用嘅。咁嗱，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咁我哋刨開咗，即係切開咗嗰個豬肚之後咧，咪有嗰啲胡椒啊、嗰啲薑啊，全部跌翻晒出嚟嘅。我哋咧就留翻呢個蒜頭，煮過嘅蒜頭嚇。咁我先頭都講啦，我話呢個胡椒豬肚燜雞咧，蒜頭先係靈魂啊！咁啊留翻呢個蒜頭，等陣間咧我就扼爛佢嘅。咁我嚟做咩咧？我嚟調味用嘅。咁而家咧就已經即係燒緊鑊啦嚇。咁啊大火嗱，咁啊最大嘅火燒鑊啦，咁啊燒到佢見煙先。咁我再俾大家睇下啲雞啊！嗱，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落鑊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冇水，一滴水都冇，冇倒流嘅。嗱，要撈到咁樣嘅雞咧，先至係 perfect 嘅。然之後煎出嚟咧，哇，正啦喂！好啦，嗱咁咧，而家咧就開始隻鑊咧就有少少見煙咯喎，係咪啊？大家嗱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就落油啦。咁啊落少少啦，大概2茶匙到啦。咁咧，然之後啷勻隻鑊啦。嗱，咁啊而家好快見煙係咪？見煙之後咧，就如果係煎嘅話就收細火；如果係走油嘅話咧，就繼續大火。OK。咁我而家咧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就大火先。我嚟做咩啊？同啲雞走油啊！嗱，記住啊，撈雞撈到佢咁乾咧，咁咧煎出嚟啲雞咧就特別香嘅，特別香口嘅，肉都係一樣，牛肉都係一樣啊，豬肉都係一樣。
嗱咁一樣啦。咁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好理佢啊。嗱，你睇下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乾到好似冇喐過咁樣嘅，咁樣先至為之撈得好嘅、撈得靚嘅雞。嗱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喐嗰啲雞。咁我舊嘅朋友仔咧，應該就知道點解啦，因為咧呢個時候咧係等嗰啲生粉咧就凝結嘅。你一喐佢咧，嗰啲生粉咧就會甩出嚟嘅嚇。咁而家我做咩咧？就係等嗰啲油啊，因為我落咗好少油啫。咁咧就等嗰啲油咧就掂勻晒所有嘅喺底嘅雞件，咁樣咧就令到嗰啲生粉咧就加快去凝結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就係用大火嘅，我用走油嘅方式 ，OK。走油有咩好處啊？就係表面可以令到佢甘香，但係咧個內裏咧就係好嫩滑嘅，因為佢未熟啊嘛。咁啊包住佢，咁呢個咧就叫做梅納反應啊！你知道做到梅納反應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嗰樣餸啊，即係想唔好食都好難嘅。嗱，好啦，咁啊係咁上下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反啲雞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完全冇黐底㗎，睇唔睇到啊？我反係好簡單嘅咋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感唔感覺到啊？我係咪好容易就反起啊？呢個時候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我拎起咗嚿雞，嗰個空咗個位係咪冇窿到啊？冇黐底㗎，所以咧大家要記住，黐唔黐底係同鑊係冇關係嘅，係同你個手勢有關係嘅。你如果手勢唔好嘅話，你唔肯去背嗰個口訣嘅話，我同大家講啊，俾隻易潔鑊你，1000幾2000蚊嘅易潔鑊，然之後聲稱話一定唔黐底嘅，你都會黐底。咁啊，已經有觀眾問我，佢話買咗個天上嘢，1000幾蚊隻鑊都黐底啊，點搞啊？背口訣啦。OK， 我唯一教過嗰個觀眾咧，我留低個留言就話你背口訣啦，你跟住背口訣你就唔會黐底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嗰啲鑊所謂嘅即係 instruction 啊，即係嗰啲使用說明書咧，其實咧我可以好坦白大家話俾大家聽，係由唔識煮餸嘅人寫 instruction 嘅，佢只係站喺個科學嘅角度去寫 instruction 嘅啫。OK， 咁咧變咗就係、你跟住佢做咪一樣衰咯，因為佢唔識煮餸噶嘛。OK， 嗱我唔係笑人，術業有所專，我成日都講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。就可以快速炒佢啦，咁就係等佢另外其餘嘅部分咧，就盡量多咁去達到咧呢個係乜嘢啊？就係嗰個甘香嘅表皮，達到呢個梅納反應嘅結果啊！好啦，嗱咁啊，基本上呢個雞就走油完畢啦。OK，咁咧。就再弱略收細火，再煎一煎就輕輕，因為呢個時候你再大火嘅話，佢就會燶嘅。咁呢個時候我係點解要收細火弱略煎一煎呢？大家記唔記得我整親雞都用一個方法叫咩啊？脫骨大法，冇錯啦！我而家就係用脫骨大法。走完油之後輕輕收細火，慢慢再煎一煎佢。等呢個時候咧，因為溫差咧就已經傳入咗個溫度，慢慢傳入咗個雞骨嗰個位，咁咧就因為溫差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嗰啲雞皮咧、嗰啲雞肉同骨咧就會自己自動分離嘅。到其時大家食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好味嘅，同埋係好方便嘅。食雞咧個賣相咧就唔使咁狼狽啦。OK。咁嗱，而家咧我閂細個火，我閂調轉咗添，向左手邊閂平均細火啊！先頭我調轉咗係意思係向咗左手邊嗰邊閂，所以咧個溫度唔夠平均。咁我而家弱略再煎一煎佢。嗱，我再俾大家睇下一個撈得好嘅雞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撥開冇黐底㗎，再加上咧係乜嘢啊？背嗰個口訣，嗰個口訣係乜嘢啊？大家識背未啊？就係大火燒鑊，見煙落油，再見煙，
煎嘅就收細火，等佢降一降溫先掟嘢落去煎。走油嘅話咧，就直接大火掟嘢落去，好似我先頭咁樣。OK 得唔得？嚇！我又講 OK 得唔得啦？教慣書嘅人係咁嘅口頭禪啦，大家習慣下啦。新嚟嘅朋友仔，唔好取笑我啦。個個大學教授都係咁樣講嘢㗎啦，10個着9個啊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就煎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點解要用慢火煎去做呢個鐵骨大法？其實等於係乜嘢咧？用油去燜雞，呢個就係我燜雞自豪嘅地方，係可以令到大家咧一入口嗰個雞肉咧就自動骨肉分離嘅。OK， 好嗱，呢個時候咧我就呢幾句啦。咁嗱，先頭咧我係咪放咗好少油嘅？但係而家煎完雞之後，嗰啲雞皮係會出油噶噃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個油分咧油量係多過先頭我落嗰陣時嘅。咁通常咧煎雞都有呢種咁嘅結果㗎啦。咁我稍為咧再係攞火去煎一煎佢啦，即係收一收嗰啲水分先啦。OK。咁啊唔使理佢啦。嗱，雖然話佢多咗油，但係都個油分都唔係好過分。咁我費事嗰少少油算啦。所以我而家咧就開翻大火，燒一燒鑊先，等佢嗰啲，擋一擋先，唔係等陣間彈到個鏡頭啊！即係等佢嗰啲水分蒸發咗先啊！咁嗱，呢個時候其實嗰啲油咧係咁彈我隻右手嘅。不過咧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啊，入廚咧俾油彈係正常嘅，唔使驚啊，唔會整親嘅，除非好滾嗰啲油嘅啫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見煙咯喎，我哋開始咧就先落薑片，爆鑊。咁啊呢度薑葱蒜都有啦。咁大家記唔記得點解要先落薑先啊？因為薑係最受火嘅，你要佢出味，所以咧就先落薑先啦。嗱咁啊呢啲雞嗰啲咩咧就唔好要咗佢，就唔好要啦。嗰啲殘渣咁就會燶嘅。OK， 好嗱呢個時候咧薑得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就落蒜頭啦。點解要落蒜頭第二啊？因為蒜頭咧係第二日受火嘅，等佢出一出味先。好，跟住然之後落埋個紅葱頭，咁啊爆鑊啦！好啦，嗱，而家我熄細火先，等佢慢慢爆啊！咁我講一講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蒜頭湯咁咧我哋要扼翻碎嗰啲蒜頭嘅。咁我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喺個鏡頭面前咧，盡量扼碎嗰啲蒜頭啦。OK， 扼到幾碎就幾碎啦。其實最好就攞嗰啲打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放翻呢個豬肚落去，放翻呢個豬肚落去炒。呢個時候我開咗大火㗎啦嚇，放啲豬肚落去，稍為炒一炒佢。嗱，而家咧我嗰啲薑蒜咧就好咩㗎啦，好香甘香㗎啦。大家記唔記得燜嘢嘅時候，薑蒜咧越炒得佢甘香係會越咩啊？越係嗰嘢餸咧就越好味嘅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雞件咧放埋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將嗰個胡椒湯啦、豬腦湯啦，先留翻嗰啲，加埋蒜頭咧就掟埋落去啦。嗱呢個時候咧就唔夠水嘅 ，OK。咁啊大概加100 ml 水到。嗱呢個時候咧就唔使調味嘅喎，唔使調味嘅喎，咁啊由得佢，跟住然之後上鑊蓋，上鑊蓋之後咧，我哋大概係3分鐘到啦，咁啊燜一燜佢先。好得啦，等陣間咧，我再開鑊蓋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。
好啦，大家嗱咁啊，3分鐘過咗去鐘響啦喎，睇下佢個結果如何先。哇！嗰啲蒜蓉開，嗰啲蒜頭咧，我唔整佢都開始即係溶啊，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就好白嘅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就仲爭少少未得嘅。咁點解我先頭會係3分鐘咁快咧？係因為咧我要檢查佢嘅效果如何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唔理佢啦。咁啊繼續咧就俾佢3分鐘上鑊蓋 ，OK。咁啊3分鐘之後咧，就基本上呢個菜就完成㗎啦。因為如果再多嘅話咧，就會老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有信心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直接5分鐘持續加熱5分鐘，咁就 OK 㗎啦。嗱，到呢下 moment 我都仲未調味嘅 ，OK？ 點解咧？因為嗰啲雞有味㗎嘛，我就等佢而家啲雞咧出咗味咧，就滲翻落去嗰個豬肚嗰度。咁所以我而家完全唔調味嘅。其實呢個菜咧就調味都好簡單，等陣間咧臨上碟前咧稍為調一調味就好夠嘢味，好好味㗎啦。OK？ 得唔得？咁啊，等陣間見下。好啦，3分鐘又過咗啦，鐘響咯喎。咁啊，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葱倒掟晒落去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落少少酒。嗱，點解我臨尾先落酒咧？個原因咧就係我想佢嗰啲酒香濃啲啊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調味就好簡單嘅啫，落少少嘅老抽啦，大概半茶匙到。跟住然之後咧，1茶匙嘅左緊嘅呢個生抽啦。跟住然之後1茶匙左右嘅蠔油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喺呢個時候想鹹啲嘅話咧，可以蠔油同埋生抽放多啲嘅。但係大家要小心咧，就係落呢個老抽唔好落咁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餸咧就會好黑㗎啦。嗱，如果鹽呢個時候咧仲係好多水嘅話咧，就可以打個芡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講過我仔咧就好中意食汁嘅，所以我就唔打算打芡啦。嗱，咁啊，成個餸咁啊完成啦。其實咧調味好簡單，做法都唔算複雜，但係咧就要時間去揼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嗰個豬肚你要整到佢剛剛好又爽，但係咧又唔係好。即係唔係好呢個係腍嘅話咧，即係其實應該係咁講啊，又要腍又要爽，要啱啱好咧，係需要時間去揼嘅。咁啊唔好過長喎。大家先頭見到我飛水加埋呢個係即係飛水啊，加埋呢個係燜嗰個豬肚咧，都係講緊45分鐘嘅啫。咁而家咧我煎雞咧燜雞放埋豬肚落去都講緊5分鐘，即係話咧豬肚咧都係50分鐘到。嗱，千祈唔好過1個鐘啊，加埋個總用時，因為點解咧？咁樣咧嗰啲豬肚就會過腍噶啦，就唔會爽嘅。OK， 先頭我整到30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偷食咗件咧，即係切嘅時候偷食咗件咧，哇好爽真係！嗱，咁啊，大家唔好熄機住啊嚇！通常我最後尾都有個總結係咪？咁我擺一擺先啊！啊，唔好等佢太過難睇啊嚇！因為我講過好多次，家廚咧擺盤其實就唔叻嘅。不過其實唔叻唔緊要，但係最緊要係乜嘢？最緊要好味啊嘛！大家話係咪？嗱，大家睇下我啲骨啊，脱骨啊，就係咁樣噶啦。OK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如果係職業廚房單純拉油咧，反而係做得比冇我哋家廚咁好嘅。所以其實講緊燜雞啊嚇，其實家廚絕對有能力挑戰專業廚房嘅。OK， 即係只要大家肯俾心機落去就得㗎啦。好嗱，咁啊而家整完啦，咁啊開始即係總結啦。嗱，我放翻少少葱落去，葱花落去咧就等佢靚仔啲啦嚇，影幅相靚仔啲。嗱，咁咧就做呢個咧就唔難嘅，即係呢個胡椒豬肚燜雞啊，我叫佢做。咁如果咧其實咧嗱
即係大家見到我落咗好多嘅白胡椒係咪？如果咧大家能夠買到呢個係即係買到呢個青胡椒啊，成串嗰啲青胡椒啊，即係新鮮嘅青胡椒落去炒咧，呢一碟餸咧不得了啦！咁但係今日咧因為我屋企樓下咧就冇呢啲嘢賣嘅，我要去新都城嗰邊先有得賣，所以冇買啦，咁啊算啦，偷雞。但係大家要記住啊，呢個餸咧，如果你想佢更加出彩嘅咧，就買1串或者2串嘅生胡椒翻嚟咧，青胡椒翻嚟炒，正。好啦，嗱咁咧，其實咧呢道餸咧，我可以話佢好簡單啦，但係當中咧有少少小技巧咧，就係嗱，大家見到嘅先頭，我係咪好複雜地將嗰啲白胡椒啦，將蒜頭同薑片咧就塞晒落去呢個豬肚嗰度去炆佢啦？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個原因咧就係要令到個豬肚更加入味。OK， 更加香，所以我咁做。咁其實呢一個咁嘅做法咧，就老一輩啊，即係阿媽阿嫲嗰輩，阿嫲啦，尤其是係嚇嗰輩咧，煲豬肚湯咧就好中意咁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你煲完之後嗰隻豬肚湯即刻飲得啊嘛，唔使食到胡椒，唔使炒啊嘛。大家話係咪啊？咁而且咧喺嗰個即係喺嗰個豬肚入邊咧，變咗咧佢散發嘅味就焗咗喺個豬肚入邊。就嗰啲湯咧，反而係冇咁重味嘅，咁變咗咧，好多人咧食唔到辣嘅人咧，佢飲呢個胡椒豬肚湯咧都可以飲到，可以接受到嘅。OK， 咁呢個係古老嘅做法。好啦，咁啊燜完個豬肚之後，就要翻嗰啲湯喎，要翻大概50 ml 到喎。嗱，先頭大家見到啦，跟住然之後拆個豬肚嘅時候，我攞翻煲過嘅嗰啲蒜頭出嚟。我講過呢道餸咧，其中一個主要嘅原料咧，其實係蒜頭。有咗蒜頭咧，呢道餸先叫做圓滿飽滿嘅。如果蒜頭太過少嘅話咧，咁就唔係咁好咯。咁當然有人話喂，我中意食豬肚，不過唔中意食蒜頭啊。咁你咪唔好要嗰啲蒜頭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嗱，咁咧另外一個巧妙咧就係大家要煎雞嘅時候，即係先係同啲雞走油，大火走油，兩邊煎好晒啦，跟住然之後再細火輕輕咧再補一補佢。等佢咧就有呢個脫骨嘅效果啊！我叫佢做脫骨大法。其實講白啲就係用油去炆啲雞。咁嗱，大家見到嘅呢個啲雞骨係咪全部甩晒出嚟啊？係啊！嗱，佢呢個甩嘅幅度咧係大過煎住廚房拉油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先頭係用細火去炆，用油咧去炆過嗰啲雞啊。就係我所謂嘅脫骨大法，咁所以就有呢個效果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家食嘅時候咧，一咬落去咧，嗰啲骨同肉咧就會自動分離嘅，就食上就斯文一啲。OK， 咁同埋咧咁樣咧，其實係更加滑嘅你雞肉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最後尾炒嘅時候好簡單，薑葱蒜點落啊？係薑落先，跟住然之後蒜，最後尾落葱頭，爆香。點解啊？因為薑最受火，次之就係蒜頭，最唔受火嘅就係葱。OK， 咁所以有呢個次序。咁咧爆香咗呢個料頭之後咧，就比普通嘅，如果你想佢更加香嘅話，就比我哋一般嘅爆鑊咧，就將嗰啲料頭咧炒到佢更加乾，咁咧就更加香。至於調味好簡單，你本身撈雞係咪啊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撈雞我係點撈？落咗啲乜嘢？就係嗰種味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調味好簡單嘅啫，老抽、生抽、蠔油3樣嘢冇啦，鹽糖味都唔落嘅，因為點解啊？本身啲雞肉已經有啦嘛，咁本身呢個係冇蔬菜底嘅，咁如果你係再調味嘅話，就會過鹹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跟住咧嗱。重中之重咧，就係我再重複一次咧，就嗰個撈雞嘅程序。記住啊，大家想燜雞啊，或者係蒸雞啊，或者係煎雞咧，煎得靚咧 ，even 係你就算肉，其他嘅肉類都係一樣噶啦。大家先頭喺片段當中睇到嘅，我係咪撈得佢好乾啊？我落晒鑊炒嘅時候，嗰隻兜係基本上乾到咧係冇水嘅，即係油啊另一件事啦嚇，肥肥腍腍嗰啲就係咪啊？你只有撈到咁嘅效果，你煎起身咧先會靚嘅。然之後煎雞嘅時候，走油嘅時候乜嘢啊？掟落去唔好喐佢，等嗰啲生粉凝結咗先，等佢一陣，跟住然之後先至再反佢。咁咧啲生粉就唔會甩嘅。咁樣咧可以保留翻絕大部分雞嘅肉汁鎖咗喺雞肉入邊。大家先頭都睇到嘅，
我煎完嗰隻鑊係咪好乾淨啊？冇黐底啊？喂，唔係我隻鑊特別叻喎，係因為乜嘢啊？大家唔該背口訣，真嘅嗱，我咁多條片全部都要大家背口訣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家廚可以追得上專業廚房嘅唯一嘅一個手段。OK， 咁當然唔係唯一嘅，即係最絕大部分嘅手段啦。基本上你背咗呢個口訣之後，你炒菜炒餸冇難度㗎。你唔想佢黐鑊就唔會黐鑊㗎啦。你想佢有鑊氣就會有鑊氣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嚇咁啊嗱，基本上就係咁多啦。今日介紹完呢個餸，希望大家中意啦嚇。胡椒豬肚炆雞啊，記住啊！如果能夠買到2串新鮮嘅青胡椒翻嚟炒咧，呢嘢餸仲出彩啊！不過當然前提就係大家食得辣先啦。但係大家唔好以為我叫做係胡椒豬肚炆雞呢嘢餸就辣嘅喎，其實呢嘢餸唔辣㗎嚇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想食辣嘅話，買2串生胡椒翻嚟炒咧就仲正，即係新加坡嗰啲胡椒炒蟹咧，馬上變身㗎啦。而家呢個都仲算係粵菜嚟嘅 ，OK， 好嘛？好嗱，咁啊唔同大家講啦，整完嘢嘅食啊，唔係偷翻嚿先嗱，你睇下我嗱，聽唔聽啊？佢唔係韌啊，係脆啊 ，OK， 但係咧，我如果再燜過火嘅話，佢就唔係脆嘅，就真係韌㗎 ，OK， 所以咧。豬肚咧唔使燜好耐，好得意嘅呢個化學反應，即係咧你燜呢段時間之前嘅咧就會脆嘅，呢段時間過咗咧佢就會韌嘅，跟住要再去燜好耐咧，煲好耐咧佢先會腍翻身嘅。豬肚又係呢個特性啊。OK， 唔講啦，收完食，拜拜。哇，真係好味，拜拜。